落後差應該都好快追到我喎。我實要㗎啦。你嗰個去到美孚未啊？哦，咁就追唔到啦咁樣。如果你而家喺美孚就有可能追到，我呢度仲有幾個站喎。不過都搞嘢，我都冇停過三個都係同一條線咁去搞嘢啫。佢話唔好跑喎，261，冇時間㗎話，又係去到差唔多就要上車走㗎啦。佢話唔好，我聽佢講。咁就唔知啦，要自己睇時間表啊。因為佢喺邊啫嘛，佢喺派間鋪嗰邊冇晒喺度㗎嘛。佢話唔同嚟講咁先齊。係啊。邊度啊？要去到嗰度問人㗎啦。去到嗰度直路問人嘅，要10蚊到。唔係好多張㗎，佢唔係好多線啫嘛。好多線啫嘛。我撞到阿全哥喎，係啊，喺我隔離嘅。好在冇講佢壞話。你去到邊啊？黐到兩鑊啊嘛！係啊。第一次咪冚落都撞下人哋上風波咧，噴口啊嘛。就係咩？即係自己公司車自己有。咁估佢2鑊啊！第2鑊就冚咗個24分後少少，佢自己車又甩啊。佢嗰度應該好啲喎，嗰度佢琴日啊，先至18有一架燈線掃爛啊！佢話啱啱同我講關位多錢？係啊，個90度嘅車落去都要90度再轉，係落雨啊！濕地啊！你有冇睇過新嘅制服嗰個啊？先有睇報紙睇喎，係啊。
我諗應該好轉。搭六九叉哦，我而家差唔多去到廟嘅啫，佢六九叉。靚過 M 仔係啊！考得最快都係9個字。係啊，考到嗰個聽嗰個考到站，聽個話考到佢話仲要好順喎啲題，考咗9個字啊，真係。我試過坐車都係7個字望一望佢而家做咩？做批拆？係啊，係咯。咁我佢係坐呢個咩環境所在？咁我就喺個搞嘢又水喎，佢收嘢啊！我車一日差咗10個，收拾一幾個萬，我又要下個月尾點解又要搞咗？因為我覺得。